信啦，係嘛？係啊！如果唔係因為籌備呢個演唱會咧，真係冇機會咧請到兩位主角出場嘅。又唔好咁講。咪就係因為你有演唱會咧，就搞到我都可以上台唱下歌咯，好開心啊！即係話你唱咗烏卒卒嗱，我覺得咧，咁我都想唱喎。真係？你哋識唔識唱㗎？哇，咁犀利啊！咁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又再唱下。喂，係咪真係識先？係咪真係識嘅先？咁啊，大聲啲啦！雖然你冇咪，我哋有咪。佢哋而家個個大晒啦。係。咁我哋一齊，不如就咁唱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清唱啊，同大家一齊唱喎！嚟咯喎，3、2、1，烏卒卒，好似一隻黑色相，好齊喎！隨時發生，人人也叫他烏卒卒，一切烏龍把戲都使出，烏卒卒將哭聲變到旋律，糊塗就如熱爆烏龍他青蛙，嗶哩嗶哩吧口中的笑話，吱哩吱哩喳叫豬叫到茶，鬼佬都怕他。夢話 Lisa 講錯咗 pizza， 夢擦擦將英文變做傻話。哇！我見到好多朋友喺下邊喎，原來有你。